我感覺到啲能量回歸中心點啦。你買嘅水晶係咪幫唔到你手咧？唔緊要，上嚟搵個 Peter Sir，我幫你嘅水晶重新做調頻。大家有冇陣時會覺得自己咧，好似冇乜 power，冇乜力量啊，好似冇晒電力咁樣啊？其實有啲咩水晶可以幫到手咧？當然咧，可以啦。咁我哋要用翻啲高頻嘅水晶例如呢支咧，大家睇睇啦。呢個係雙尖水晶，我之前都有講噶啦。佢係有24反嘅切割，上邊係依照呢個金字塔嘅原理。你只要咧放喺手度咁樣，左手右手各一個，係啦，每日做5分鐘。係 meditation， 點解咧？水晶每秒係有800萬次嘅震動，佢呢個震動咧令到我哋嘅脈輪啦、身體嘅細胞咧得到提升噶嘛。咁你做多幾次咧，你會覺得係成個人充滿力量。好多人就話唔係，力量多休息啦，或者係多曬太陽，但係好似好多人咧都幫唔到手，因為點解？你冇啲外來嘅力量去幫助你，而呢個嘅水晶咧正正係可以令到我哋提升我哋嘅人嘅 power 因為佢水晶咧，佢可以刺激到我哋嘅脈輪令到我哋會感覺咧係唔同晒嘅。你亦都可以咁樣，左手放喺度，右手咧呢個尖尖向出邊。你只要做每日5分鐘，或者平放各5分鐘咁樣咧你試2、3次咧，你會覺得成個人點解係精神晒，好有 power 嘅就係要靠呢2支水晶啦。